東東長期就係呢個狀態，準備咗少少眼嚟睇我。唔錯佢啦，唔錯佢啦，唔錯佢。Hello， 大家好，我係Evan，今日係星期六日啦，終於擠到啲時間出嚟咧，幫屋企採購一下。嚟咗韓國呢2個禮拜，我係一路咁樣拍攝剪片，跟住做網店。大致上屋企個範圍咧，其實都已經執得七七八八嘅。個雪櫃就比較空，我冇講大話嘅。大家可以睇下，而家個狀態就係咁。最剩翻3粒雞蛋，自己食外賣已經食到一個臨界點。烹飪技巧唔係特別勁嘅，但係一啲簡單而健康嘅嘢我都可以做得出。話説咧，之前同大家講話我係要增重，咁所以我而家就諗到一個好嘅方法啦。雖然今日咧嘅早餐我都係食2粒雞蛋。韓國人其實成日都係食呢啲咁嘅即食飯，佢攞去微波爐叮一叮咧，佢就會變成熟飯。因為早上啦，我想食有多啲碳水化合物，我就會將呢一個加埋水同埋雞蛋咁撈埋一齊食，再加埋啲紫菜同埋麻油咁樣，唔錯㗎，幾暖胃添嘅。不過今日唔夠時間，趕住咗太多任務要做啦，所以就咁殺咗2隻雞蛋就算。我今日都有個 to do list 嘅啦，我一日嘅任務咧有一啲好不確定性或者令到我緊張嘅話咧，我就會先做咗佢，因為我就係想正面咁樣解決問題㗎嘛。第一件事咧就係安心咁樣食咗個早餐，然之後買機票。1個月學成 semester 之後，我就會直接飛去法國，然之後再翻去香港再處理一下工作嘅嘢。但係咧就好唔好彩啊，中東嗰邊打仗，睇到好多新聞就話要加油價，3月尾咁我買嘅機票應該係6月中左右，就好驚之後會再加價，早少少定晒啲嘢落嚟，咁個心都安啲啊。法國咧成日都同我講話，如果你越遲買一日嘅話咧，機票就越貴咁樣。我已經係俾佢瘋狂咁催促咗2個禮拜，我都係真係我頂唔順啦已經。我今日真係一定要買啦，但係希望個價錢對我友善少少啦。我食係完全熟嘅殺雞蛋。第一餐嘅話，通常我食唔到啲半生熟啊、半熟雞蛋，食唔到。係咪一個好傳統嘅亞洲人？我今次搭嘅就係 Air France 啦，咁比我想象之中貴好多。我唔介意轉機，因為轉機通常多咗3-4個鐘，咁但係平嘅價錢可以平好多。因為我工作比較彈性，揀嘅日期咧永遠都係揀最平嘅。我飛一程去法國嘅預算其實都係2500到3000，就好似上次我飛法國咧，其實2200蚊嘅，因為我嗰日係喺元旦嗰一日走嘅，所以我可以揀到最平。但今次唔得，因為首爾飛巴黎咧就得3架直航，得架係 T-way，一架係 Asiana 同埋一架 Air France。我帶住一隻貓嘅話，我冇理由係會轉機噶嘛，即係我會覺得好唔安心，我會令到我超級緊張，同埋個時間越長，對隻貓就越唔好。其實我去法國好幾次，其實都係搭 T-way， 不過咧我打電話問過 T-way 啦，就係佢係可以俾帶寵物，只不過係咁啱歐洲韓國飛法國呢個航線係唔可以帶寵物。咁 Asiana 同埋 Air France 比較嘅話，因為法國仔係法國人啦，咁我覺得佢可能喺嗰度聯繫會比較方便少少，咁所以就最後焗住要去揀 Air France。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坐 Air France 嘅，其實我對佢係冇乜概念嘅。聽聞就係法國仔話係好似香港嘅國泰咁樣，屬於 TL1，當用多啲錢買一個體驗咁樣咯。唔知點解佢就係企喺度好中意望住個窗口咁樣。我而家已經買咗機票啦，差啲破咗產㗎啦。而家我哋要去動物醫院嗰度攞東東嘅血清報告。咁點解要攞血清報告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世界咧真係會逼住你去做一個 J 人嘅。因為如果想運一隻貓由韓國去法國咧，至少係要4個月嘅。首先第一步你就要去獸醫嗰度打你嘅狂犬症疫苗。打完疫苗嘅之後嗰1個月你先可以帶你隻貓貓去做血清報告，咁就係要幫隻貓貓抽血。法國嗰邊就規定咗咧，要抽血完之後嘅90日，即係3個月先可以將隻貓入境。所以咧呢一程咧，其實我係預留咗4個月，準備晒所有文件。都喺2個月之前抽咗血，我今日就係要攞個血清報告去證明佢係有打齊。等多2個月之後咧，佢就可以 officially 可以入境法國。我係好建議大家3、4、5月呢啲位嚟韓國。佢天氣有啲似香港嘅秋天，係比較乾爽啲，但係你又唔會覺得要着好多衫咁。而家體感大概係17度左右，係好適宜人類居住啊。我喺香港咧就唔會帶水樽出去嘅，唔知點解喺韓國咧，我個水分蒸發率咧係好高，好似隔半個鐘之後咧，我就要飲一飲水咁，拎埋我嘅小水樽出發去獸醫嗰度處理咗佢。順帶一提，啱啱 check 咗，如果你係搭 Air France 嘅話咧，就唔需要再買多一個座位俾隻貓貓，只要俾多150歐元就可以帶你隻貓貓上去。每一架飛機佢嘅動物數量都係有限制嘅。我 book 嗰個 Air France 機咧，啱啱問咗佢係得6個位，同埋我都冇得揀位嘅，係有少少去機場度，然之後啲地勤講話我有帶隻貓貓上去，跟住佢哋會幫我揀埋個位去。就坦白講，我係緊張嘅。我都第一次帶動物去搭長途機咯，開嘅就係我唔需要轉機啦。如果唔係嘅話，轉機就要再多一張中轉證明。希望呢件事成事啦。其實都仲有2個月左右嘅時間。有啲乜嘢問題我再 update 大家啦。多倫多動物醫院喺 Facebook 度睇到咧，佢係即係專為啲動物送去外國嘅一間診所。我攞到呢張嘢啦，獸醫有提醒我好多嘢啦，就係我要去到 quarantine office。啱啱真係嚇死我，因為咧我睇嗰張紙啦，就我見到佢冇簽名，我就覺得奇怪啦，爭啲出咗門口，跟住我就話唔好意思啊，醫生，呢度好似冇簽名，然之後佢都驚訝咗一下。如果份嘢冇簽名嘅話，我去機場嘅話就大零落啦，係咪？等我睇下呢度啲水果貴唔貴先。
平過超級市場好多，而家嚟食壽司好開心啊！本身我諗住食 kimbap 嘅，但係今日好似有少少想食多啲味道。講真啦，我覺得日本壽司同埋 kimbap 係兩個完全唔一樣嘅物體嚟。食落去咧，雖然口感差唔多啦，但係咧味道係完全唔一樣。而家住咗喺韓國大概1年半2年左右啦，因為我成日翻香港。呢2年之後咧，其實好多地方已經去暈晒㗎啦。星期六日咧，你叫我出去玩咧，我又真係諗唔到有咩地方玩。所以首先又唔係真係好多朋友，有朋友佢哋都好忙咁樣。咁差唔多70%嘅時間我都係屋企嘅。其實我自己一路都好想發掘多啲新嘅地方，奈何就時間唔容許啦。咁難得星期六日咧，通常都會抽啲時間出嚟做家務。基本上咧，我會形容自己喺韓國嘅生活係勞勞役役咁樣，每日都係 step by step 咁樣，有啲咩做咁樣做嘅午餐啊，簡單啲啦，嘢。Hello 大家，我已經啱啱翻到屋企啦，而家係下晝4點，咁我嘅 gym room 就係7點會閂嘅。喺韓國 gym room 我去過2-3間，全部都唔係24小時嘅。通常 weekday 就係開到12點啦 ，can 嘅話就係開到夜晚7點。而家翻到屋企其實已經馬不停蹄先做啲家務先，成日都覺得如果家務未做好嘅時候去做 gym 咧係有少少內疚，啲嘢都未搞掂好，仲喺度諗住點樣搞自己嘅身材咁。大概1個鐘時間，我會洗埋啲碗同埋拖地、掃地、抹地咁樣。因為對上一次抹地都係1個禮拜之前，大概1個禮拜咧我就要即係逼自己去拖一拖地，唔係未乾淨嘅，所以大家唔好學我。最好係日日拖地、日日掃地。其實我諗過買掃地機械人嘅，不過奈何其實我就係都搬走咯，即係大概半年左右我就要搬嘅，所以我就唔諗住再添置任何電器住。因為我離開咗韓國3個月，所以見到其實屋企多植物噶嘛，有好幾棵已經瀕臨喺死亡之中。其實啲信心，因為我自己咧坦白講咧係有啲信心㗎，我唔覺得自己 handle 唔到。唔係我種呢啲植物全部都係容易種唔易死嘅植物。嗱，淋到啲水希望佢起死回生啦。呢一棵係我韓國第一棵嘅植物，繼續淋水先，快高長大啊！大家唔好死啊！我仲拯救緊佢嘅，佢未死，佢未死晒㗎，大家。唔會放棄咯呢棵，真係。咁我睇下2個禮拜之後佢會唔會翻生先。如果真係死咗嘅話，再同大家 update啊。佢原本係超靚。我啱啱終於做好晒家務啦，而家係5點半啦，時間有啲緊迫。去試要買支嘢飲，慰勞下自己。就係呢一支啦。如果大家嚟韓國旅遊嘅話咧，我係大推呢一支嘢啊。佢係一支米水啦，咁但係佢係甜甜地嘅米水，所以飲完之後咧個精氣神係好夠啊！唔知點講，即係真係偏甜嘅。如果大家有機會嚟旅遊嘅話，就可以試一試。喺任何一間 CU 都買到。而家係5點半，我估唔到做家務做咗個半鐘。有時候我喺度諗啦 ，weekend 好似仲忙過 weekday 咁樣，匆匆忙忙咁樣撲撲撲。咁點解我死都要擠啲時間出嚟做 gym 咧？係因為我都幾享受嗰種每日進步少少嘅感覺，但係我又冇 set 自己個 target 去到好高。個諗法就係，只要我去咗就當我賺咗啦。同埋唔知道係咪佢哋嘅宣傳手法啦，即係嗰度有個 gym lady 嘅，咁就成日都記得我，成日同我 say hello。咁我有3個月冇翻嚟韓國啦，佢見到我之後咧大叫尖叫哇咁樣，跟住我係覺得哇真係好親切呢度啲人。同埋我而家都孭埋咗個大袋，裏邊仲有個袋，揸住唔知咪直接就去採購。咁呢度就可以自己拎衫，唔使大衫啊，就自己喺度拎自己啱 size 嘅衫就得㗎啦。專門大概係咁樣，呢度嘅專門都幾齊全㗎啲嘢。Hello， 啱啱做完 gym 啦，而家天就係日落啦，大家睇下。慢慢地失去咗太陽嘅，我而家就去買餸啦。通常我星期5做晒啲嘢，夜晚黑就買餸嘅。但係咧呢1-2個禮拜真係的而且確太忙，星期5搞掂晒啲嘢，星期6日咧就有多啲時間休息。忙咗成日，終於入夜啦，開始同大家分享下我近排與我台發生咗啲咩事啊！我啲同學嘅組成咧有一半係外國人啦，有一半係東亞人。外國人通常咧係好夠膽喺上堂發言，我香港啊、中國啊、台灣啊咁，即係冇100%嘅把握咧都唔會亂咁答問題。坐我隔離嗰個咧就咁啱就係南美洲嘅人，所以影響到我啦，令到我上堂講嘢個頻率係多咗好多咯。因為其實我一直都係嗰啲亞洲式嘅教育方式裏面長大，如非必要咧我都唔會講嘢，或者我一定係要有100%啱嘅答案我先講嘢。我諗下咧，覺得其實即係我覺得講語言或者上堂其實係一個俾大家進步嘅一個空間，而唔係一定要鬥贏鬥啱嘅地方。就算錯咗都冇問題，因為佢係學習嘅一部分嚟。對於我肯講多啲嘢呢樣嘢咧，我係幾開心嘅，即係感覺自己好似又進步咗。哇！我好耐冇嚟呢間超級市場啦，搞笑㗎，佢嗰啲車都係擺喺出邊㗎，唔知咩事。IC 採購一下先。我對水果嘅需求係好大嘅，諗緊要唔要買啲金。冇錯，呢啲蘋果一袋都要70幾蚊㗎。最後我買咗香蕉，因為我覺得香蕉嗰個價錢合理啲咯。係會買呢啲 frozen 咗嘅三色豆咁類似咁嘅物體，其實佢唔係三色豆嚟，佢係
蒜啦、蘿蔔加葱咁樣，咁我就溝埋三文魚一齊食。大家如果嚟旅行嘅話咧，我而家身處呢一個超級市場咧，就屬於比較 local 少少，size 冇咁大嘅。以前我住首爾站咧，其實我推薦大家去首爾站嗰個樂天嘅，不過真係咩鬼嘢都買到咯，就遊客比較多，但旅行嗰啲手信咧，全部都喺嗰度買到，甚至乎係人參粉都喺裏邊買嘅。通常雞蛋我就唔會話買啲超平跟住勁多嘅，因為咧之前法國仔話咩雞蛋有激素啊，所以咧通常每日都要 consume 嘅嘢咧就唔好買啲太平嘅，所以我就買啲中位價錢咁咯，咁樣至少好似會有啲保證。咁我唔知個條魚啱定唔啱啊？冇錯，就係要買呢個電飯煲同三文魚嘅最主要精髓三文魚啊！呢個咁樣都可以食2餐㗎啦。同埋我想煮啲蝦俾東東食，個2萬蚊咯，高質少少咯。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搣蝦，所以呢個好似一早已經搣晒。太好啦！我發現東東中意食蝦，所以我會自己煮啲蝦俾佢。自從自己一人住咗之後咧，以前咧如果同媽咪爹哋一齊住咧，我去超級市場咧，我想買乜就買乜㗎，我係唔睇價錢嘅。而家太過咗咧，就好有意識地睇每一樣嘅價錢咯。我呢個多10蚊啊，呢個比上個禮拜貴咗啊。到超級市場你大概個腦開就有個 list，我要買呢個咁樣。咁係咪一個長大嘅表現我都唔好清楚。即係好似咁樣，其實我唔使5分鐘，我已經判斷到自己要買啲乜嘢。你唔係好好零食㗎，我唯一食嘅零食都係固定1-2種，呢個係我幾中意食嘅零食啊。我會買3盒左右啦。我覺得好大程度係因為我屋企由細到大，我媽咪係唔擺零食喺屋企嘅，所以我都冇呢個習慣話屋企一定有零食。我咁啱而家心情唔錯，咁就買3盒咯。但係平時嘅話，我屋企係冇零食㗎，可能就瞓覺咯。哇，勁！買咗大概300幾蚊嘅嘢，大概呢一度咧就夠我過活1個禮拜。天開始黑晒啦，我而家要9衝翻屋企，跟住休息一下。咪咪，大家，我而家已經翻到屋企啦，但係諗咗啲嘢食擺入雪櫃，又要解決另一個問題啦。今晚最後一個任務咧，就係要抌咗呢個巨型地氈，同埋呢個爛咗嘅晾衫架。喺韓國，如果要抌呢啲大型嘅家具嘅話，就要收稅嘅。呢個架應該就2-3千won，大概12蚊港紙左右。咁嗰個地氈咧，就因為體積超大啦，我就唔知幾多錢嘅。你只要打個 app 填好晒啲資料咧，佢就會派嗰個地方嘅人就會嚟夜晚收咗佢噶啦。咁已經入晒資料喺個 app 度啦，咁就準備一陣間就經過一啲 printer 店度，順便 print 埋佢咧，就可以大功告成啦。咁抌垃圾咧都有一個好嚴格嘅規定，啲矮樓咁，所以佢就規定咗6點打後先可以抌垃圾嘅。每次就係夜晚咁樣得閒到去抌垃圾㗎啦。如果你冇貼嗰張紙就咁亂咁抌啲大型垃圾咧，係犯法嘅。作為一個外地人啦，因為 visa 問題啦，同埋奉公守法就係啲咁嘅普通香港小市民嘅特徵咁。所以我係聽聞過好幾個人係因為呢啲咁樣，然之後俾人哋罰錢啦。咁某程度都會影響到你之後續簽證。抌垃圾時間啊，抌咩垃圾啊，其實我好敏感嘅，我心理壓力都好大。因為呢個地氈咧，其實擺咗我露台咧係差唔多1年半嘅時間。我個 friend 留俾我嘅，其實已經係超級污糟啊。咁有一次我見到東東爬咗上去，跟住就唔知點解就有貓閃咁樣，我就唔想再用呢一個地氈啦。加埋就係春夏就嚟到，咁趁呢個時候就快啲抌咗。順帶一提下，點解我咁急住要清晒呢度啲嘢？因為下個星期法國仔又要嚟光臨我屋企，跟住下個月咧我屋企人又會嚟韓國啦。對我嚟講好似測驗咁樣，即係唔想 show 到自己好似住得好落魄咁。大家我而家咧就去食飯啦，差唔多9點啦。入資料啊，整嗰個貼紙咧搞咗勁耐，食嘢跟住就 print 埋嗰張字咧就完成咗我今日㗎啦。呢一個星期六過得非常之匆忙，總之後翻到屋企再沖涼咁樣就11點就完成咗我今日㗎啦。有時候我覺得咧出盡奶力嘅感覺都幾好，有嘢做總好過冇嘢做，所以我覺得唔係分分鐘都做一個大 project 咁樣先有滿足感。即係譬如今日咁樣，我好晒生活上嘅所有瑣事咧，我都覺得好有滿足感。唔講咁多啦，我真係大肚餓而家。大家中意呢片嘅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